有咁梗係啦，主打佢就聽教聽話，把姐好有型嘅。唉，笑死啦！其實呢件係冬天嘅衫嚟嘅嚇，冬天嘅衫嚟嘅。想下辦法，香港收貨，把姐咁大口咁多貨，唔係啊！呢度真係我哋唔記香港啊！嚇死人乜唔熱啊？熱啊！熱啊！成個香港小姐咁怕你冷親啊！怕我冷親，唔怕啦，兩部風扇吹住我啦，屋企連空調都冇啊！等我把姐揾多啲錢，同阿媽裝台空調好嗎？我哋阿媽呢度只有係個房有空調，呢個廳仲未有，個廳成幾十方啊，成40-50方個廳下，我哋要裝台櫃機先得。你哋幫助八姐買多啲貨下，八姐咁咪期待住過年前啊，幫我裝台空調好唔好？今晚唔得講得，今晚翻夜少少先翻啦，因為我驚你哋掛住我啊，知道未？係你哋會掛住我，所以我先開個播先，我一陣夜少少先翻。八姐條裙好靚係咪？我梗係想花生薄餅下你啦嚇。